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語言治療師 Eric 哥哥啊。各位家長咧，會唔會覺得小朋友咧成日都唔會主動同我哋溝通，定係識得自己玩，又或者咧佢成日都唔講嘢嘅？以上嘅情況咧，可能係佢哋溝通需求唔夠而導致嘅。今日就同大家一齊咧分享一啲有法溝通嘅方法啦。成日咧聽到家長話小朋友好聰明，都聽得明，但係咧就係唔願意開口。家長係希望小朋友開金口之前，我哋要先知道佢講唔講嘢咧，其實同佢有冇溝通需求有關嘅。有時咧，家長將所有嘅嘢都做好晒，佢哋根本就冇主動溝通嘅需求，根本就唔會主動講嘢。咁我哋咧一齊嚟睇下，喺咩情況之下，我哋先會有主動溝通嘅需求啦。一般而言咧，我哋嘅溝通意圖包括咗以下9種，亦即係話咧，我哋達到以上嘅目的嘅時候，就即係有溝通嘅需求。排序越前面嘅溝通意圖，通常越基礎嘅。喺比較細嘅時候就已經會發展出嚟啦。咁仲未有口語嘅小朋友咧，雖然咧佢哋唔會直接講出口，但係咧佢哋會用行為、聲音或者去眼神咧去做溝通嘅。而我哋亦都可以咧利用佢哋一啲溝通嘅意圖，去搭配我哋已經設計好嘅情景，去誘發佢哋主要嘅溝通。第一個方法係睇得到攞唔到，將小朋友想要嘅物品放喺佢哋睇到但係攞唔到嘅地方，增加佢哋主動溝通嘅機會。喂，小朋友，你睇下，我哋今日咧嚟玩呢個玩具喎。好，嚟啊！哦，你想我幫你開係咪啊？好啦好啦，嗱，好，你可以玩啦。第二個方法係分次分批，淨係提供部分嘅玩具或者食物，並保留一啲，等小朋友咧提出重要嘅要求。小朋友啊，我哋咧今日嚟食呢個零食喎，我哋試一粒睇下好唔好食先。嚟，好，好唔好食？好唔好食啊？仲想唔想要啊？咁我哋試下咁樣啊，伸隻手仔出嚟，係啦，好，嚟多粒嚟先，試下。好唔好食？中唔中意食呢個？咁仲想唔想要？仲想要，咁可以點做啊？係啦，咁我哋今次咧一齊試下講，我要。好，叻仔，俾多粒你。好，仲要唔要？仲要唔要？咁可以點做啊？我要。係，咁今次我哋試下講，我要食零食，一齊試下。我要食零食。係，冇錯，獎多粒俾你。第三個方法係扮唔記得。進行日常生活活動，同佢一齊食嘢嘅時候咧，唔俾匙羹佢，等佢哋主動咧去提出需求，同埋提醒家長。小朋友啊，我哋咧今日嚟玩有顏色嘅活動喎，我哋分咗啲紙先。好，你嘅。好，等我哋睇下咧，今日畫咩先？畫棵樹啦。哎，做咩事？我想要。哦，係喎係喎，我唔記得咧，俾你添。嚟，好，睇下畫咩先。係啊，哇，好靚喎！一開始嘅時候，如果小朋友咧喺我哋嘅行為之後出現咗一啲動作啦、聲音或者手勢等任何嘅反應，家長咧都要即刻去滿足佢哋嘅需求，令到咧佢哋將溝通同埋快樂嘅感覺去做一個連結，認為咧溝通係一件有趣、有意義嘅事。而家長咧之後亦都可以逐漸咁樣要求佢哋做出更加多嘅溝通行為，例如好似咧要用完整嘅句子去做表達。咁要注意嘅係咧，當我哋咧運用呢啲嘅技巧嘅時候，唔好過於刻意，避免咧佢哋會有被整蠱嘅感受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家長咧可以透過今日所分享嘅方法，增加到佢哋咧溝通嘅需求，令到佢哋更主動咁樣溝通，從而咧去令到佢哋有更加多嘅口語表達啦。記得追蹤同埋訂閱我哋，之後會有更加多嘅練習同埋遊戲分享俾大家㗎。拜拜。